開始拍嘢，屌個老母俾人。叫佢再，如果見到就 send 個圖俾我哋。點會有啊？點會有舊電執到俾你啊？好，買嘢飲，唔跌都跌咗咯。等陣先借你個電話嚟，我頭先影咗張相。你想點啊？我睇下有冇先，你等一陣。我睇下發俾你。你去揀嘢飲先啦。喺邊度揀啊？嗰度啊，唔係喎，你要。你等多一陣，我發埋呢個相。頭先拍咗條片有啊，冇錯嘅。應該唔夠電翻去㗎啦，一陣間都係要搭滴滴，睇下邊度去邊度接滴滴啊！銀色嘅真係。係銀色上有個黑色嘅，搞掂。哎呀，真係漏咗。我估你攞咗個藍色嘅上去，銀色嘅就好似冇拎。哇，好似高得滯，點打？邊度啊？哎呦，哎呦！哎，你要唔要啊？唉，買錢未飲咧？喺巴士啊！好啦，好，你要唔要？幾錢啊4蚊嘅？4雞。即係13嘅。4雞。老板，你们从哪里骑过来呀？啊？从哪里騎過嚟呀？喺清遠啊，我係搭車過嚟㗎。我呢個5蚊 OK。係得。我這個俾司法記啦，我俾好，再掃描先。蓋獎嚟。5蚊。但係爹哋你唔係帶咗2個都應該唔夠啊！咁即係個路程咁長。這個多少錢呢？是吧？都是。好，俾咗。咩啊？係啊，唔夠電㗎。
死啦！冇咗個籃添，袋喺呢個袋度啊！攬嗯，我拆咗個籃啊！點解你買咗個箱，但係又唔裝個出嚟，因為個箱要。睇下去邊度先？唔係啊，我哋有冇路牌睇下去邊度？嗰度有嗰個牌。跟住咧，係深篤瀑布同埋紅聯路田園牧歌，跟住嗰邊係民宿。即係紅山。唔識喎。咁攞係啊個咩嚟睇下咯？嚇？攞個地圖睇下。定係求其攞個紅谷瀑布行下先啊？唔係去清遠咩？即係而家呢度就唔影下呢度做即翻清遠啊？可以影下嘅。嚇？即係隨便兜啊，兜喺呢度先啦。我哋係咪呢度嚟㗎？喺呢度入嚟㗎？好似喺嗰度入嚟。啊唔係喎，好似喺後面。咁我哋呢度去啊？你睇下先，我裝到支棍。呢度有嘢影，唔係草地。哇！好勁啊！我呢個隻手襪都係冇得用。跌親有用咯。嚇！好熱啊！係啊，喂，行住先啦，你行。呢邊啊？呢邊啊？嚇！吹下風先。哇，大車喎！哦，呢度就係蓮荷花啦，荷花池啦。
嗰度咯。我哋去瀑布啊。係啊，呢度過去瀑布啊話。好似 OK 喎，嗰個山路嚟，影出嚟唔覺花喎。哦。呢叫咩嘢啊？景區停車入口。哎呦！夠。入邊有咩玩啊，老細？唔知啊。啊？瀑布啊嘛。有個瀑布嘅咩？佢嗰度路牌寫住深谷瀑布啫我嗰度又嘛。係寫住我先落嚟嘅啫。咁即係冇嘢啊？唔係，好難行嘅，你入去睇下。哦。單車唔怕。哦。即係睇唔到。哎呦！
喂，唔好嚟啦，唔去啦。喂，哇！呢個回音好勁啊，唔去啦。喂，哇，冇啊，屌，唔知啊，整喺入邊啊，好難行呢啲路，誒，佢架車入唔到嚟嘅。仆咩步啊？屌！佢即係起橋墩啫嘛，唔係啊！佢呢條路咧，要起橋墩嘅啫嘛。哇！翻去啦，可能抿水啲都夠電啊，可能抿水啲都夠電，翻去啦。
嚇要啊！我知喎，係啊。嗯？頭先應該 set 部機喺度，頭先彎彎地咧拍我哋頭先有條彎路㗎，set 喺嗰度整我哋兩個踩過，要叉翻轉頭。嗰個位幾靚㗎，爹哋，稻田嗰度。你而家睇咗路先，我哋翻轉我去 set 啊。唔 set 啦，走啦，走啦。喺呢度影到。我喺嗰度擺嗰度，跟住嚇，佢有冇講話執到？咩啊？佢有冇講執到？冇人講嘢喎。點會執到啊？都喺呢條路啦。邊度叫黃子山路？係咪啊？黃子山好寫喎。好嘅。
咩㗎呢度？呢度玩咩㗎？石上貝啊！好，睇下望入去睇下。係咪入去呢啲人？睇車啊！睇車啊！過嚟。咁緊張？冇嘅，呢度就係啦。啊？你入去卓邦場啊？嗰度等你啊。入去影張相啊你。嗰度等你。嗯。嗯。嗯。喂，好。哇！呢個咁樣啫喎，呢度。係啊。哦。但係行埋去都幾大㗎個瀑布。車落去個聲。呢樽正喎喂，收翻埋呢樽。呢樽正。雙型。打入去咯。保暖。仲有你個可樂。個書包可以做一個保暖。唔要呢個嘢，唔舒服嘅。嗯。